我成日講個真字咧係咩啊？真假嘅真嚇。底下講話，如果睇你個古字都係咁樣寫 L 型嘅，點解 L 型有兩個腳嘅咧？我話飛碟嚟，太空飛碟嚟啊！點解？因為以前古人講修真，修真咧就成仙啊，識得飛起嘅啊。咁飛起咩？佢坐直先，坐可以飛碟嚟嘅咯。嗰啲老師坐飛碟嚟教我啊嘛，所以我識飛啊，教我做神仙啊嘛，係啦。啊！咁點解咁樣升起咧？點解會升起？咁梗係有嘢會飛㗎啦，係咪先？咁飛碟喎，而家要飛碟啦。咁啊，而家成日發有位朋友，呢啲朋友話成日研究 UFO 啊嘛，佢嚟做咩啊？佢嚟地球教我哋好嘢啊嘛，係嘛？佢能夠超越到咁遠。如果呢個有智慧嘅生命，佢一定有道德，佢唔會話嚟殺人嘅。佢如果嚟晒嗰啲，佢就唔會留得耐嗰啲㗎，即係俾我哋地球嘅正氣都抵擋翻佢㗎嘛。咁你嚟晒我，咁我梗係要反過翻嚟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唔想死㗎嘛。咁自然有咩？自然有一種嘅抵消對抗能力。但係如果唔係有個善氣嚟嘅咧，我哋就唔會接受佢㗎喎，係嘛？咁佢可能跟你學嘢咧，咁就我哋又提升咗啊呢個又可以添啊，咁樣諗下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其實古代好多技術啊。嗰啲人真係好叻，因為咧可能收埋喺秦始皇個墓裏邊啊，又有焚書坑儒啊，又有嗰個項羽啊，燒到阿房宮啊，將好多嗰啲科技啊，早期嘅科技啊燒咗。其實我哋好多嘢都可以再揾翻。